多時候我都遇到病人會問我呢個漱口水嘅問題。其實坊間上有好多漱口水嘅種類啦，咁有啲咧主要即係喺裏邊係有啲叫做消毒成分啦咁樣樣，又或者有啲氟素 fluoride 咧係令到咧我哋去預防蛀牙嘅。咁嗰啲消毒成分咧，其實咧佢哋喺實驗室嘅測試裏邊咧，佢哋真係能夠咧去消除一啲細菌嘅喎。不過你要留意一件事就係，我頭先所講嘅喺口腔積聚嘅細菌，其實佢唔係一個單一細菌，佢係一個好複雜嘅形態，係一個細菌膜。即係話你想象一下，我舉個例子就係一隻碟，你食完嘢，咁有啲好多積喺度，咁你會唔會話擠一啲洗潔精落去，唔使捽走佢，佢就會溶晒，跟住就搞掂啊？係唔可能噶嘛，除非你擠落去嘅嗰啲係一啲可能係漂白水啊，好高濃度嘅唔知化學劑嘅嘢。但你想象下，可以擺得入口腔嘅嗰啲化學嘅，譬如漱口水係啲化學性嘅嘢，係可以有幾高濃度去真係殺菌咧？其實係好難嘅。而另外頭先講緊個細菌嘅形態係屬於一層膜嘅時候咧，呢層膜一定係咧係要用物理性嘅原理咧去將佢拆走，去整走佢嘅。所以絕對唔能夠取代到牙刷、牙縫刷或者牙線。